前2日咧就發生一單事故，咁咧就有2個同事一齊做嘢，男同事咧就 A 公司嘅職員，女同事咧就 B 公司外判商嘅職員。咁事件咧就話，因為男同事帶住女同事上樓做嘢，但期間咧就因為男同事一啲動作啊，令到女同事受傷。之後咧，女同事咧就 call 白車送院去睇醫生。咁結果咧就，如果我想問大家，假設如果女同事因為受傷而需要傾工傷問題，咁大家覺得係應該係由 A 公司負責啊，定係由 B 公司外判公司負責呢單嘢咧？事緣就話 A 公司就係男同事嘅公司，受傷嘅咧就係 B 公司嘅外判商。咁大家可以留言分享下意見，究竟責任應該係由 A 公司負責定係 B 公司負責？咁另外咧一樣嘢就話 A 公司咧就用大寫雜寫下要求 B 公司負擔有關嘅工傷。B 公司咧就係一間外判公司，屬於一個比較小型嘅公司啦。咁大家覺得 A 公司做法合唔合理咧？係唔係正常嘅做法咧？歡迎大家喺留言選商分享下意見。大家可以選 A 公司或者 B 公司。